好啊，嚟到呢個 Slam Talk 2025-26球季第四集啊，冇記錯係咪？第四集，第四集，好啊。第四集。咁咧如果去到第四集咧，即係差唔多，原來開波咧，今個球季咧都開咗成3個禮拜咯，差唔多都。咁話說都而家開咗3個禮拜啊。咁原來 NBA 咧就呢個報捷嘅，原來咧就話咧比上年咧嗰個收視咧就升咗好多咁樣啦。咁呢個我對我嚟講，因為之前其實你聽有留意咧，其實佢都跌咗一輪嘅啦。其實係每年咧嗰個 viewership 咧都跌下又跌啲，即係譬如 pick off 翻後又話哇又創新低，又冇人睇 K-Club 啊咁。其實咧一路都擔心嘅，其實咁所以咧今年開個球季咧就開個叫開得個頭好啦咁收視升啊咁咁。大家有冇留意？其實我想問你哋有冇睇多咗波先？即係除咗因為要做節目啦，或者係多留意咗，你哋有冇因為咩？睇now，睇多咗 now， 睇 now。因為之前冇乜點冇睇 now 啊嘛，咁之前係零呢個，除咗我計唔到個升幅啊。之前係零冇得升幅好大啊。OK，係咁唔係，因為我諗喺香港我哋睇波，其實嚟去呢 pass now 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呢個係講喺美國嗰個 viewership 啦，多咗好多啊。咁我哋先前我哋都喺 group 度講過啦，其實喂原先我諗今年啲波係咪好睇咗啊？係特別好睇啲啊，所以多咗人睇啊咁樣。咁我又覺得今年啲波咧 so far 咧又好似咧，即係尤其是開季啊，好似係話題性多咗，同埋有多咗一啲精彩嘅賽事咁樣嘅。我唔知你哋覺唔覺得係啦？我就係見到有好多 OT 啦，即係好多 OT 啦。我嘅睇法係，即係一開季係比較近，好多尋晚好多絕殺，尋日好多絕殺。係啊，咁然後又有絕殺啦。咁我唔知係咪都做波做到咁啦。即係如果大家成日都話做波嘅話，咁但係我反而覺得係有啲 NBA 有啲收成咧，就係喺啲星度嘅，即係可能字母啊呢啲Jokic 啊呢啲開始家傳戶曉啦，個個都知佢哋癲㗎啦。咁但係 up and coming 嗰啲咧都接到班嘅某一啲球星，咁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而家真係做到每一隊都有一兩個球星呢一個做法，令到嗰個比賽係比較近啲嘅，咁係精彩嘅。即係但係嗱講真啦，for 我 personal 咧，我係睇少咗嘅，即係相比起以前，即係相比起以前，我真係成場一開季嗰陣時睇3場，然後成個禮拜睇成10場，let's say 係咁樣。咁但係而家可能偏向，哇！真係頂唔住咁多，我都係分啲去睇 highlight 算啦。有時可能睇下啲即係又走去睇下戲啊，睇下其他，即係有好多嘢。咪打啦嘛！阿 Jeff 哥，你要兼顧嘅太多啊！你平日寫又寫，一日又戲又寫呢個好少啫，戲嗰啲。即係你咩題目你都會寫下嘅，即係籃球雖然主力啲啫，係啊咁樣咯。係啊。咁但係我諗阿 Toby 其實你 Toby 咧好似係睇最多嗰個嚟嘅。應該我覺得 Toby 係睇好多其實。Toby 好似係唔使做咁樣嗱，佢手球隊入去睇啦嚇。NBA Toby 係職業睇波啊，受薪佢唔係職業睇嘢啊，職業睇嘢啊，我都係翻工睇波，點解你睇咁多㗎？咁我都係，喂，其實我睇波都係開個下半場嚟睇嘅，即係見到大比數就唔會睇啦。咁你緊湊咪睇下咯。所以我係經常轉台嗰隻嘅，咁轉下咪轉咗去 now 咯。今年係啦 ，now 就今年睇得多好咗啦。我哋啲直入職廣告唔錯，其實我覺得又唔係好覺意啊，又講到係。但係我覺得今年 NBA 多咗人睇，我覺得
有個我自己覺得啦，我覺得係好似比起以前，即係好似有啲球隊咧個感覺好模糊嗰種感覺咧，而家好似即又係嗰啲好老土嗰啲，好似多咗嗰啲正邪，唔係正就冇噶啦，邪派多咗咯，即係邪派意思就係多，我講清楚咩邪先，邊啲邪先？人哋會留意佢，因為可唔可以舉下例子？留意佢，即係你。喂，你我想舉下問例子啦。字母哥算係正派定係邪派？睇地區。字母哥係咪係咯演緊正唔係我派嘅都明白反派咯，應該係嘛？好，我明白你講嗰樣嘢嘅，咁但係除此啦，即係我覺得都係，因為每個世代其實都係要有啲類似呢啲咁樣嘅比賽或者咁樣嘅情況啲健康嘅，即係起碼唔使每隊都有一啲係就算榜尾嘅，但係佢連球星都冇啊，一啲都唔吸引你睇下。咁同埋而家可能多咗一啲球隊，學你話齋即係你頭先講嗰個就正邪嗰個演繹啦，係一個演繹嚟嘅，但係要即係成日啲人咧仲講緊以前啊，哇啲球隊點樣啊，即係而家係搭晒膊頭啊，輸咗冇所謂咁樣。其實一定要係製造翻嗰個咧競賽啊嗰個味道喺度，要激烈啲啊，咁你先至即係會大家投入啊嘛嚇。因為其實咧有一樣嘢，我覺得 NBA 係緊局係冇得走啊，就係82場呢個問題。即係你打82場，係啦，每一季打82場，其實你去到咧嗰個輸，即係當然去到尾嘅話，真係爭到頭昏額裂咧，哇！爭過一場半場，大家又開始緊張。但係開季頭嘅咧，其實你即係你輸多一場，贏多一場，其實係咪真係咁緊要咧？咁樣或者你覺得即係你唔同英超咁樣，每個禮拜嗰場都好緊要，因為打得30幾場啫，係啦，所以每場嗰幾分好重要。但係82場好似同埋最緊要係82場打完，你唔係因為呢個成績攞冠軍喎，你仲要打個 play off。嗰陣時咧，我最初接觸呢個美國嘅體育文化就係喂。搞錯啊！打完幾廿場，原來廢啊！又打個 playoff 先，跟住一個唔覺意 playoff 第一彎係俾人懟冧咗啦。咁但係，所以如果佢嗰82場咧，如果都唔係好精彩，唔係好夠精彩咧，其實咧老實講，你好難留住，即係一啲好繁忙嘅球迷，尤其是而家咁多嘢睇嘅話咧，咁我Wilson 就你咁講，咪所以阿銀仔咪搞咗個 NBA 級出嚟咯，就係等你頭20場。都有嘢睇，頭20場都有嘢睇，跟住打完20場之後，之後20場就到聖誕啦，即係聖誕大戰，然後之後20場啦，All Star 完之後就季尾，即係佢都其實銀仔都分配好晒啲位嘅，不過你用心良苦啊，係啊，用心良苦啊，又而家今季嗰個NBA 級係有 sponsor 噶嘛，即係呢個係咩係啊 Emirates 係有 sponsor 咁，即係銀仔係好致力令到又成功，令到係啦 NBA 係變得多啲渠道揾錢咯，唔係應該好唔好睇應該係其次嘅，我諗係咯。好唔好睇佢？我諗唔係佢嘅工作主要嗰個 KPI 啊，因為唔到佢控制啊。咁學你話齋係嘅，即係搞咁多嘢嗱，好似而家啲又好喎，啲今日個 flow 其實咧就引到佢咧啱嚟緊，佢又有嘢改啦，就係講咧緊嗰個NBA All Star Game 係啦。咁咧 All Star Game 咧，咁亦都其實都係啊銀仔咧，其實手頭咧而家一個非常之棘手嘅問題。其實你見佢啦，都出到即係點講啊？諗完又諗完 A 橋又諗 B 橋，再諗條 C 橋出嚟咧，就想搞翻好個收視。因為其實 NBA 而家 All Star Game 咧，嗱以前就唔使講啊，以前 All Star Game 即係其實成個美國都係嗰個 All Star Game 嗰樣嘢咧，尤其是個細個，我覺得係好點講咧？呢件事好勁嘅，哇係啦，喂，雲集成個聯盟所有最勁嗰啲球員，仲要將勁嗰啲球員砌埋一隊，哇幾勁啊嗰件事！但係後尾而家發展到今日啦，今日咁而家暫時我覺得，即係起碼呢幾年啊，10年8年咧，已經 NBA 嚟講啊，其他聯盟我唔熟啦。但係咧，我覺得係開始係一個負累啊，個負累係你
就睇我哋 group 咁多年啦，已經呢幾年知啦。其實除咗鬧，除咗插，我睇唔到有任何正面嘅，即係任何正面嘅嘢係啦。即係你問，好似呢個下年呢個咩咯？我覺得可以呢個 DSE 咧考嘅題目就係可以考 NBA 咧 All Star Game 有咩正面影響咯，就唔使問埋嗰啲歷史問題啦。即係話你而家嗰個負面嘅程度就係話班仔 hea 打係啦，射身三分，海量三分，唔防守，純粹咧只係搞幾日商業活動，係純粹即係係俾嗰個城市啊或者 NBA 嗰一筆就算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嗱，咁今年又有個係啦，又有個新嘅 format 啦。咁我有冇？喂，但係我想話有冇人可以講到啊？嗰個新嘅 format 有冇人可以解釋得到咧？我雖則已經有嗰張嘢喺度。新嘅 format 基本上咪就係會分成3隊咯，係啦，係分成3即隊，係有2隊係美國隊，咁其中1隊就得翻1隊係就其他國家咯，係。咁總共就會打4場嘅，咁每場就12分鐘1節咁咯，係。有啲似新秀嗰隊，即係Rising Star， 即係我哋上年睇嘅 Rising Star 都係分咗幾隊咁對碰咁，係咯，咁佢一個單循環咁樣啊，即係佢唔會3隊，又唔係4隊嘅3隊咯，係。係啊，我哋總之而家搞3隊，咁咧就總之 A 啊就會對 B， 亦都 A 會對 C， 咁啊總之3隊都會互相對賽到啦。跟住咧，佢嗰個跟住打完一 round 咁嘅嘢啦，跟住咧佢話 top 2就最贏咗嗰2隊啊，即係我唔知點樣嗰3場要分最好嗰2隊啦嚇，咁咧就會失球咯，再 meet in game 4，再打多一個 game， 係啦，再打多一個 game 嘅嚟決勝負嘅。Game 4就係 championship， 係啊 ，game 4嗰個就叫 championship 啦。即係如果有一隊輸晒2場嗰個冇啦，咁但係好大機會就係每一隊贏一場咁點咧？即係可能係計得分計，我唔知啊，可能都係計得失球啊之類嗰啲噶啦，都係。咁但係12分鐘即係打一節嚇，打一節啦啫喎。咁你嗰啲分數其實唔會爭得好遠嘅喎。咁我唔知佢係個計分咯，係。係啊，就睇下點計啦咁樣。咁即係而家改咗咁嘅 format。咁我唔知啦。聽完之後，你哋覺得會唔會刺激咗或者好睇咗？或者你覺得呢個 format 即係覺得唔係我想咁樣啊，我想咁樣，因為其實咧少 NBA All Star 嘅人咧，其實偏向越老就越少得多嘅。即係咧，我會咁樣解開先。即係我呢啲睇波睇得耐嗰啲老屎忽，我嗰個少嘛 ，OK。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你問我咧，我記得 KD 都係咁講啊。喂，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即係你 All Star 咪 All Star 咪打完咪算咯，仲要搞呢搞路，分到又唔知咩隊對咩隊咁樣，你都冇嗰個精神 All Star 嘅精神咁，因為其實大家都係睇住呢一個東 and 西岸對壘睇咗好多年啊嘛，咁但係我都想聽下較後生嘅 admin 們，你哋覺得咁樣又 A 又 C 又 B， 咁其實係會唔會啊？咁樣我又坐低睇下先，睇下你搞乜先咁樣。我本身對 All Star 就冇乜感情嘅，即係好似平日我睇 regular season 可能仲開心，即係因為係認真打。係。咁可能 social media 嗰方面，All Star 可能就多啲嘢睇咯，因為始終好多 highlights 啊，係啊，夾埋一齊都係難得嘅，但係比賽反而係最唔想睇嗰度，係明。All Star 你問呢個，你其實你揾問 Oliver 啊？喂，我多嘢講 All Star， 因為我覺得咧，哇好，我自己覺得 All Star 最大嘅問題其實就係喺個根本上已經係錯咗噶啦，就係
All Star 原意係即係以前係即係球迷一票，每人一票咁選個球員，即係起碼選個正選名單啦。咁但係而家唔係啊嘛，即係咁多年以嚟，我都係覺得近10年啦，我都係覺得投票都真係大家都係哇，又今日又話 double，嗰日又話唔知 triple 咁樣，再多又點啫？你選完嗰人都唔會，即係你都冇能力令到嗰個球員入到去 All Star 嘅，即係到最後都係一啲所謂嘅專業。即係佢哋去，即係嗰啲咩 media 啊，又話唔知咩嗰啲所謂專業人士，佢哋嘅票重過我哋 fans 票噶嘛。咁我覺得已經係嘥鳩氣㗎啦。其實即係我覺得喺我角度就我覺得 fans 已經嘥鳩氣。其次就係即係你搞咁多嘢，即係你要了解就係哇，你啲 fans 你啲球迷啊，就係咁屌個 All Star 唔好睇，咁梗係啦。我選嗰啲人都入唔到去，我梗係怨氣大㗎。即係如果我選嗰啲人入到去，咁自然就會即係我覺得球迷嗰方面佢哋唔會咁即係好球迷，我覺得嗰方面係好似好啦戇鳩咁樣咯。我而家好似就係我付出啲嘢，我係冇任何得益嘅。即係我跟住然後就係你內定晒你要邊啲人入去打，跟住你又搞咁多嘢，咁然後嗰班人又 hea 打喎。最慘就係話如果你內定，跟住嗰班人好撚勤力嘅，即係個好似字母哥啊 Westbrook 啊咁樣好撚勤力打嘅，即係唔係 Embiid 嗰啲喺度 hea 下嘅，咁都 OK 啊。咁但係唔係咩事實上佢唔想嘅。所以我覺得係你呢個賽制你點改都係唔好睇嘅。你改到係可能 CBA 打 NBA 咁都唔會好睇，因為冇人會勤力打啊嘛，個個都係 hea 打啊嘛。即係你冇誘因令到啲人要啲球員啊要勤力打嘅時候，同埋就係你以前點解我哋即係大家細個嘅時候覺得哇 All Star 好好睇，就係因為以前嘅世界係 All Star 係呢一班入選即係入選嘅球員，佢哋一個好大嘅舞台，可以將自己即係可以宣揚到全世界啊嘛。但係而家唔係啊嘛，而家佢打開個 Instagram po 個 story， 咁可能已經好撚多人知道佢哋，即係好似 Ja Morant 咁樣攞支槍出嚟舞一舞咁樣，全世界都識佢啦。咁所以我覺得今時今日，我覺得 All Star 已經係一個過時嘅產物啦。我覺得佢係係咯，我覺得冇乜，即係點改，其實呢樣嘢都唔會好睇嘅。係啊，我自己覺得就Jack 你點睇啊？完，我都係嗰句啦，即係我頭先講，即係話最主要就係我覺得我開頭聽咧，唔係話美國隊對世界隊嘅，即係我以為佢哋係打返即係 normal 嗰個 format 嘅。即係我會覺得佢會用一場波去話俾人聽，其實係世界隊勁啲啊，定係美國隊勁啲？咁嗰個就好激烈啊嘛！而家佢係做咩咧？佢係溝淡咗嗰個激烈程度，然後我就會覺得哇！咁我記得我上年睇嗰陣時咧，我係唔知自己睇緊啲乜嘢㗎，即係睇下就話 A 對 B， 又唔知點樣邊個贏，然後最後就邊個贏。哇！我都係熄咗機嘅，即係我都係冇再睇嘅，而且亦都唔代表佢係，譬如頭先你哋有提12分鐘打一個比賽，咁係咪每一隊都會好努力全場緊逼打個 run 喺 All Star Game？ 我唔覺得咯，因為嗱，其實即係講得即係講得大牙啲嘢咧，我覺得都講咁多年啦，其實即係個 All Star Game 點解大家咁多會插佢，同埋咁多人唔中意？其實個原因好簡單啦。咁點解而家即係阿銀仔每年啊，喂大佬啊，佢都係俾啲料你噶啦，係啦，真在咧佢點炒碟餸嘅啫。咁啊點解都要轉下咧，玩下花神？咁其實如果佢再唔玩花神咧，就更加弊。即係連呢個好似我哋講個討論啊，我哋討論都可能已經完啦，已經講完啦。咁佢係要揾下呢啲咁嘅花神嘅，大家即係會 draw 下大家嘅 attention 啦，同埋咧亦都要啊。我覺得呢個都係招呼翻大帝啊。喂，佢哋嚟打波，咁我哋打嗰啲你又唔想，即係又唔會落力打啦。喂，咁換下方式咧，喂咁樣玩下，你哋會等佢哋玩得投入少少，
等個打出嚟嗰樣嘢精彩少少，即係我覺得佢哋就係咁咯。但係如果你問我會話，如果係玩盡啲，即係佢要救呢個 All-Star Game，我覺得佢哋要投放多少少。即係我話齋頭先我哋投票嗰啲把鬼咩焦頭焦頭咁，但係你已經即係當唔係投票就可以選到嗰個球員嘅話咧，其實你背後都已經有好多嘢係你冇陰謀論，你控制又好，或者你哋嗰班裡面啲人可以影響呢件事嘅都好。不如咁啦，我話我而家仲未知啊。你分隊咧，你不如選完啲球員，俾啲球員自己咧睇下 friend 唔 friend 咧，自己分隊啊咁同埋咧加即係你自己分隊會點咧？你多啲 story 講啊！即係邊個同邊個 friend 啊，邊個又唔同邊個 friend 啊或者明明佢哋一隊咗唔但係打呢度又唔 join 一隊啊，或者多一啲 drama 嘅嘢擺落去啊！你要將呢件事而家 All-Star Game 已經係一個商業到咧，哇！即係真係即係而家之前一路係剩低錢嘅嘢嚟㗎啦，完全冇睇頭㗎係。咁我覺得你係一定要 make 翻啲 story 咧，有關個 game 裡面或者有關球員裡面嘅嘢咧。我覺得會多少少唔好興趣，多少少樂趣咯即係你講起上嚟，唔係話佢又係即係我話齋我已經好多年冇睇㗎啦，即係尤其是以前你最早起身啦，或者要翻工啊，更加睬你都嘥氣啦咁所以你問頭先我講過 NBA 啲 All-Star Game， 我覺得而家係一個即係好似佢哋嘅婦女一樣，係不斷俾人鬧啲球員唔專業啦，或者唔尊重啲球迷啦，hea 打blah blah blah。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定唔會改㗎啦。呢樣嘢係肯定嘅，佢唔會無端端你就算話我俾多1000萬你打一場，30歲你俾嗰啲咁嘅錢，大佬你嗰啲全部選得出嚟嘅嗰張約，每年幾千萬嘅，你俾多一嚿錢佢嘅，你有鬼用咩？錢係1000萬唔會喐到，應該都有人打嘅。block 多2球咯，跳高少少咯，係咁樣咯。所以我係咪贏都係你嗰度24個球員要俾幾多錢出嚟？24個球員。唔係我講1000萬，1000萬係俾贏嗰隊啊，大佬佢真係俾嗰個球員啊，又或者你嗰個咩 MVP 你俾多少少佢咯咁樣。咁因為你完全冇誘因啊，咁就變咗冇啊。你咪睇下今年點咯。我覺得銀仔都辛苦嘅，但係咧冇辦法啊，呢樣嘢係死症嚟嘅。其實我覺得係冇得改。到咗最尾，大家睇唔睇？就睇下得唔得閒咯，係得閒咪立到兩眼咯，唔得閒嘅其實每年都係跟住睇下嘅，都係睇撈直播嘅 All-Star Game 係啦，就睇啦，撈就睇啦，係嘛？係啦，咁好啦，All-Star Game 啱都新鮮啦呢個，咁亦都有一樣嘢係新鮮嘅，係啦，就呢2日先發生嘅啫。咁但係呢樣嘢咧，我覺得咧都我唔知啊，即係呢個花生炒到今日係啦，咁就係呢個獨行俠，我成日小牛隊即係我中意嘅小牛隊係啦，嗰個 GM 就Nico Harrison 咧就俾人炒咗，係啦，俾阿老闆炒咗。咁但係咧炒咗可能我哋圍內呢度，我唔知啊，你會唔會估到會俾人炒啊？咁即係好快，咁其實快閃嘅件事點解即係 Nico Harrison 呢個人咁即係大家咁 focus 啊咁樣咁最主要就係因為喺幾多個月前啊，9個月前啊，就9個月前係啦，阿 Luka 就即係小牛隊都唔係小牛隊嘅，佢係 NBA 嘅當家球星嘅，就係 NBA 一個 franchise 嚟嘅，佢就 trade 咗去湖人隊啦咁樣。咁嗰陣時，我諗即係大家咩事都知㗎啦，係啦，幾乎有人恐嚇要殺佢㗎啦。其實嗰陣時啲球迷已經係啦，要嘴冧佢㗎啦。好啦，咁到咗啱呢個禮拜咧，其實咧即係打數咧炒魷嘅嘢咧，無論咩公司或者 NBA 度啦，都係手起刀落嘅，就唔會無端端有滲啲咩出嚟，突然砰一聲就炒魷㗎啦嘛。佢又奇怪喎，佢咧係前幾日啲新聞已經寫住。阿老細預備同佢分手啊，預備炒佢魷，係啦。我話呢個單身係奇鬼怪喎，炒魷㗎啦即係一係除非你話佢兩個唔啱碼，咁你傳兩個唔啱碼。但係咧佢嗰個係寫得好實，係將會炒魷咁樣。跟住過多2日就係咪琴日啊？跟住咧就禮手就炒咗佢啦。咁呢件事我相信咧某個程度係大快人心嘅。
係啊，即係，但我唔知你哋點啊，因為當日我係有份真係拍台拍凳鬧 Q 單咁嘅交易㗎嘛嚇，你點會將即係你有個理由又好，好啲理由又好，或者你換個勁啲嘅球員翻嚟都好，你呢個交易係即係我諗即係史上 NBA 最失敗交易頭3位㗎啦，差唔多係啦，咁啊而家咁樣嘭一聲炒咗啦咁樣，咁我想問下。我又想問下啦，嗱，你哋個即係分享下，睇下你哋對呢件事點睇咯？我最尾先講，應該係講先咯，我講炒先咯。我係你講，我諗阿 Jack 應該好多嘢講。阿 Jack 應該嚟講。我自己覺得就嗱，我係一個唔係好信陰謀論嘅人嚟嘅，即係 Luka 呢單 trade 即係好多人都話有陰謀論噶嘛，即係話又 trade 咗佢咁啊，阿馬底個聯盟塞翻個狀元簽俾佢，我自己傾向唔信啲嘢嘅，咁但係呢件事係好即係。呢個 story 其實好奇怪嘅，即係呢個時間點就係、喂，你隊波開季打20場都唔夠，咁你就話哇，我就要炒咗阿 Nico Harrison 嘅時候，我就覺得一係咧就係、個老闆就係弱智嘅，即係佢弱智嘅，佢弱智到係㗎，佢係嘅。交易 Luka 嘅時候咧。佢個樣似糖仔咯，我覺得佢個樣似，我冇即純粹我唔係諗住咩嘅，但係佢個樣係真係奇奇怪怪嘅，嗰個老細個樣係奇奇怪怪。咁咧就即係佢低估咗交易 Luka 嗰個會帶嚟啲咩 effect 啦，然後獨行俠喺呢個 off season 嘅，即係佢哋嗰個組軍上面去係即係咪太相信阿 Kobe Fat 咧？即係因為隊波係冇控球噶嘛，即係我覺得而家佢哋呢個成績，我純粹用成績上去講，就係其實都係預咗噶啦，唔係真係以為純粹有防守咁隊波就可以贏波啊！咁如果係咁 NBA 其實見隊好容易啫，咁你連一個合格嘅持球點都冇，即係你隊波冇人組織冇人持球，你隊波係呢個成績噶啦，你即係我覺得炒佢嘅，即係炒阿力高啊！嘅核心係可能未必關之前嘅交易事，係呢個見隊，即係見到一撇屎嚟講，係可能係呢個先至係炒佢嘅主因。但係我又覺得都係太早嘅，其實太早，所以炒佢呢件事係好神奇、好奇怪嘅。同埋我而家睇啲新聞就係話話 AD 過咗嚟之後咧，咁你大家都知道 AD 肥咗啊嘛？邊個㗎啦？係啊。AD 嘅經理人咧就話同阿老細咧就好老友嘅，而家老友係啦，老友到係成日都即係出嚟食飯吹水啊、成啊咁樣。咁跟住又有傳咧就話獨行俠已經諗住可能即係 AD 都嘗試睇下佢可以換到啲咩翻嚟啦。咁如果我覺得信陰謀論，我寧願信一個老字號嘅陰謀論，就係我信有錢保羅咯，我信有錢保羅。可能做嗰啲咩手腳令到阿力高要走咯，我信呢個多過話塞個狀元俾佢，我自己係咁咯，係咯，冇啦，講。Toby 咧，我睇翻其實呢件事咧，呢個 trade 咧係成個管理層，即係上下陣，甚至乎 Jason Kidd 都知嘅，即係未丟完嗰時，即係你冇可能嘅。簡單嚟講，Nico 就係替死鬼咯。因為 GM 係執行嗰個人啊嘛，咁自然就會即係承受多啲壓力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 owners 大家都心裏有數噶啦，即係大家都知佢有份係策劃呢單嘢，即係因為但係咁老闆炒唔到自己啦，咁好明顯就係 Nico 就變咗替死鬼咯，同埋。成單嘢咧，我覺得其實即係由 trade 嗰時咧，即係嗰個主場咧，即係好多人話就每場都會有充斥住Fire Nico 嗰個字句啦。咁老闆可能前日佢睇波落，阿老闆第一次，因為嗰場你講開我題外話，都唔係題外話。前日咧就影咗佢啦，阿老闆。
第一次啊，佢開季第一次走入去主場咪睇，咁嗰場就輸咗俾湖人好似係啦。咁跟住咧就隔離咧，佢就坐咗個咧着湖人球迷嘅即係湖人 jersey 嘅，係啦 Luka 係啦嘅球迷坐喺隔離，嗰個球迷話同佢講炒咗佢，即係走埋去總院同佢講 keep 住都話要炒佢。咁即係係即係 refer 翻阿 Toby，其實呢個氣氛咧係未消失到啊，都話咁你仲係有一班好大班嘅球迷咧係好想炒咗佢嘅，係啦，咁繼續啊。即係個輿論未停過咯，但係我最唔滿意就係個教練好，即係個老闆好似搞到唔關佢事咁，即係佢將成個責任推。但係你睇翻佢當時咧，佢都有批評過，即係阿馬低串個 Luka 話唔知啦，即係可能話 AD 翻嚟會更好啊。咁佢而家嘅言論好似即係180度轉變咁，就係所以係咯。Nico 就係替死鬼，係咁啊，即係咩？即係你點講啊？其實我想從完全係達拉斯支持者嗰個角度去講啦，因為即係其實我寫文好多都係寫達拉斯嘅啦。咁係啊，咁其實佢哋個角度就係話，第一你 trade 咗個接棒 Dirk Nowitzki 嘅人走。咁 OK， 你當呢個新嘅，你當 Nicole 又好，你當新嘅老闆唔知呢一件事，或者唔知呢個嚴重性。咁但係當佢哋做呢個決定嗰陣時，其實股賓都唔係完全退出噶嘛，佢仲有 minority 噶嘛嘅股份噶嘛。咁但係點解亦都冇制止到？即係當然可能佢最後冇話語權啦，咁但係彷彿係佢哋真係好似唔知道，哦原來你 trade 走咗，即係等於乜嘢咧 ？Lakers trade 走咗 Kobe，或者可能 Golden State trade 咗 Curry 嗰個 level，只不過 Luka 係比較後生咁解。咁所以佢哋累積嗰個怨氣咧，就係話：喂大佬，你將我個即係基石 trade 走，然後都唔緊要，你俾咗個 AD 我，而家我就睇唔到 AD 係可以幫到啲咩手。咁至於嗰個陣容啊嗰啲嘢咧，頭先阿 Oliver 講得好清楚啦。其實根本一開季我都已經覺得，喂咁邊個 key 波啫，邊個交波啫？咁防守亦都睇唔出有幾好，因為其實 Jason Kidd 根本唔係一個防守見稱嘅教練。佢雖然請咗 Frank Vogel 翻嚟，但係我亦都睇唔到個防守係幾叻，但係喺 rating 上面係好靚仔嘅嚇。但係我見到仍然係輸好多分嘅，其實係，所以 rating 嗰啲嘢咧，大家睇下好啦。咁從呢個角度睇咧，其實由頭即係頭先大家都講咗，由頭到尾都冇停過要 fire Nicole。點解喺呢個位先至 fire 佢咧？其實因為佢哋嗰個主場入座率係向下，咁其實呢樣嘢係好多年都未有嘅。咁呢樣嘢就見到個 board of director 或者個入邊嘅老闆出聲咯，喂，會唔會越跌越衰㗎？會唔會原來嗰個而家個問題有一場咧就係PJ Washington 射緊罰球啦，其實嗰一場差唔多。即係爭1-2個 possession 嘅啫，但係射罰球嗰陣時，啲人嗌 fire Nicole，咁然後 PJ 就唔入咯喎，2球。咁而家呢件事就影響到球員啦，球員亦都覺得呢件事係 bother 咗佢哋好耐。咁所以我見到個老闆做咗嗱，你問我咧，個77號着湖人隊嗰個球迷同佢傾偈嗰單嘢咧，我自己覺得係 PR 嘅一部分。梗係啦，佢咁成季未入過場睇波，係啊，一入場咧就係有單咁嘅嘢，好明顯係自己咧做出嚟嘅。係啊，即係好惡。唔係喎，我睇係話老細話，我都唔想。係啊，佢大佬，我唔想定我都後悔。佢話好後悔啊，佢話好 unhappy 啊。我 trade 咗 Luka， 其實我都好 unhappy 啊，但係9個月前就冇咁講過。咁
咁你問我呢啲嘢就假係老闆講咩就講咩啦，即係我咁樣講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嗱，我想你哋留意翻美國嘅新聞，全部都係寫 accountable，即係佢去負責，呢個老闆去負責去聽取民意。喂，呢啲嘢好熟口面喎，即係以前我成日都喺香港聽好多㗎喎。咁然後就話喂，唔咯，我而家兜咗佢啦，佢最衰噶啦，喂，佢搞啦嗰啲係嘛？即係我個睇法就係咁，所以未來咧，我唔認為呢個老闆係會安守本分嘅，所以我淨係想佢，你揾多個 GM 翻嚟，你交俾人搞啦，你要交賭場嗰啲你自己搞啦，你賭場搞入邊啲嘢啦，唔該咁樣，我就係會咁睇嘅。嗱，其實咧，即係好簡單啦，成個古仔係好核突嘅，成件事都核突嘅。屌，你兩條友仔好明顯喺即係唔知做乜嘢，飲大咗定索大咗，有一晚自己嗨大咗就有個咁嘅死人屎橋出嚟，諗你兩個都要負責㗎啦，係啦，我唔知，即係我覺得最想係諗下邊個提出嚟呢條屎橋嘅啫，提出嗰個就要死，另外嗰個就閹。咁啊，即係你係老細，我理得你咩都好啦。嗱，個老細唔識波咧，其實咧全世界老細唔識波緊嘅。屌，咁佢本身係做嗰啲 iBanker 嗰啲佢同埋佢賭業發達啊啫嘛，有錢啫嘛，佢唔識波噶嘛。但係好老實講，每個有錢買波嘅人，就算佢請咗即係幾多人都好啦，好少係會唔去參與或者唔影響隊波嘅。你諗下，我自己哇咁有錢買隊波翻嚟喎，大佬，你黐嘅，跟住俾你哋玩，我咩都我咩都唔講得出聲，我買嚟做咩？啲傻嘅嘢都，就算唔係啊，即係爭住講多人講少嘅啫嚇。OK，咁嗰單嘢其實就算啦，我覺得即係到今時今日咧，其實真係我覺得阿糖仔呢個老細，佢係佢講句係真嘅。佢後尾即係你嗰日做嗰日唔知即係嗰輪係佢就係啲病發啦嚇，諗歪咗啦件事。到而家啦，日日俾人鬧，日日有人嘈佢，個球迷都仲喺度鬧緊件事嘅，佢又開始後悔啊！佢同埋你見到後悔乜嘢？後悔咧打數咧，其實咧就等於一段關係一樣嘅啫，係啦。你幾時會飛咗條女後悔嘅咧？係啦，就係你揾咗條女差過佢。哎呀屌，新嗰條原來咁樣嘅，你而家好明顯就對波嘅成績。如果你喂而家係輸緊3勝8負啊，你試下8勝3負啊，你試下8勝3負啊，佢有咁嘅死人面口啊唔同啦，好明顯就係你而家最慘就係同埋你冇耐性啊嘛，即係你話喂對波執得差爭個格 whatever， 咁係，但係問題係即係如果你呢個 AD 係打個曉飛嘅咧。就係一個28歲攞冠軍嗰年嗰個 AD 啦，係啊，你冇 point 得邊死得人啦，我想話或者你阿卡爾仲喺度邊死得人？而家問題係你即係呢啲一衰起上嚟咧，你隊波咧就係我覺得佢會抽到即係唔當Cooper Fleck 係真係天送俾你哋嘅，但係。問題係你唔會即時哇，大佬救隊波升到上天啊！因為你之前嗰個舉動實在太差啦。你換條廢柴翻嚟，唔好話廢柴，換個雙嘅翻嚟。而家咧一路講咧 AD，我見有啲咧有啲死人網頁咧，淨係講佢話佢呢季都翻唔到嚟㗎啦。呢個season end 咗啦。我話哇邊有咁毒啊，大佬 season end。如果今季咁樣 season end，我諗啊 AD 咧即係其實喺 NBA 都冇乜立足㗎啦。咁我咁啊死火啦，即係話你隊波就收皮㗎啦。咁 TR 又係，即係你本身我就話你嗰個 trade 差到咁緊要咧，其實你邊一個老細啊？其實即係嗰嚿錢係你啊嘛，其實你係最笨嗰個，你冇得推卸責任啊！就算你而家拱冇而家拱Nico Harris 去死，咁其實就只不過燒咗大家道氣啫嘛。其實係嗱，因為你打咗，其實即係咁啱開季，我哋都係講緊3個禮拜，跟住你就攞呢個成績話要哇唔得喎，要啄佢喎，咁樣其實就即係講唔過去嘅。係啊，講唔過去嘅。咁同埋對波，你話而家咩防守啊 kick up， 其實打成季流長，仲有執，最緊要你班球員本身係有 potential 可以執得好啊嘛。但係問題係你啲球員係有 potential 啊，但係更大個 potential 就係入廠啊嘛。而家全部喺入晒廠嘅，咁打鬼咩？咁冇啊！我覺得呢件事其實大家即係明眼人有腦嘅，其實都諗到，其實根本就扯貓尾，你而家揾拱翻佢出去，即係去送佢去死咁解啫嘛。咁
但係冇辦法，我唔似阿 Jack 咁，我未到係一個即係小牛隊球迷啊。但係呢件事咧，我睇喺 NBA 嗰個呢個你有留意 NBA，我覺得即係嗰陣時我覺得嗰個怒火中燒咧，就真係我覺得炒佢係唔夠㗎，佢係要死㗎。我就係講呢兩個人都要死啊！我想話，即係你仲好唔益咗湖人隊，唉。真係咁冇啊！咁我你睇下而家湖人隊打個曉飛啊，冇大哥打個曉飛啊！你係咪因為驚阿大哥？即係因為 Luka 唔係最慘就係大啊！你明唔明啊？大哥而家因為咁樣，你隻光芒而家俾 Luka 冚過晒啊嘛！大佬真係慘啊！大哥臨尾俾人搞到咁樣嚇。我想講少少咧，就係我啱啱有感而發係 Wilson 咪話咩，即係個老細點咁樣，個成績好啊點，我覺得係咧，凡係智力正常少少嘅老細啦，唔好講咩人啊，老細啦，都知道吹走咗 Luka 係會有啲咩後果。但係你而家攞嗰個唔係大哥喎，你而家攞個 AD 喎，都唔係話 AD 快，絕對唔係 AD 快。但係純粹商業價值絕對大家冇得比，個 CP 值啊，直情冇得比，冇得比。即係個商業價值係即係最啲球迷最中意講啊，賣波衫啊 ，AD 賣波衫有冇入過top 10啊？我冇見過。大哥咧長期都係 top 10嘅，起碼都要攞個大哥翻嚟啦，又唔攞。係咪先？又唔攞大哥，大佬你估湖人冇出過？阿力溝，我估阿力溝最衰係咩？就係佢換唔到大哥翻嚟，換個 AD 屌，真係講起就嬲啊！冇啊！呢單嘢其實就講即係只不過嚟一個叫做壽終正寢係啦。佢呢件事，只不過即係佢發咗咁耐。大家覺得即係唔知大家點諗啊？都有今日啊，天有眼啊！呢條友仔冇啊！你隊波賣咗俾呢條契弟，其實就已經即係你問阿 Jack 就知啦。阿古賓好啊，定係呢個老細好啊？你俾我都 keep，即係阿古賓隊波唔係要攞冠軍，即係你問我啲老球迷啊，你問我唔係要隊波，即係要。哇，貴或者攞4-5個冠軍我先至開心啊！我係要睇你個付出咗咁多，肯留住，譬如嗰陣時阿 Dirt， 哇，跟住攞個冠軍翻嚟，嗰下嗰個感動咧係完全同你我組隊組團，跟住贏3-4個冠軍翻嚟，嗰個感動係完全兩回事嚟噶嘛。而因為本來即係你咁好彩，仲係同一樣，哇，好似即係叫做一個傳承啊！歐洲一個金童球星接棒接阿 Dirt， 繼續喺隊波。即係為隊波打到，即係同埋阿 Luka， 即係完全係表示佢冇表示過話要走啊，隊波點佢，即係老實講，因為佢亦都係佢歐洲球員啦，亦都唔會好似 NBA 即係或者即係美國嗰啲咁多聲氣，我話要點，即係佢同埋你見到其實前幾年我打完西岸打入決賽，即係西決賽，哇！你都仲唔滿意吹走佢呢下真係。學你話齋，呢個都唔係智商有問題嘅，直情係一個，即係我都唔知呢個係靈異事件嚟嘅，其實係靈異事件嚟嘅。咁所以你今時今日你咁樣冇啊，大家你話嗰班球迷即係叫做道氣落一落，但係你話會唔會幫到手買飛啊，或者佢哋會唔會轉翻入場咧？咁我覺得暫時都唔會，因為其實你隊波即係呢個世界係勝利球迷多，你隊波而家咁樣咧。咁樣沉落去咧，我諗都要搞一輪先㗎啦。你咪睇下老細點咯。而家咧就揾咗，先講啦。咁啊已經未咁快嘅。而家嗱，佢揾咗2個人去做，即係我都覺得佢呢下都奇怪，揾咗2個人去頂啊 GM 嘅位啊嘛。一個就原本係嗰個做 assistant GM 嘅，咁啊，另外就係 Michael Finney 都喺小牛隊做咗唔同位置好耐㗎，係啦。都好耐㗎，但我覺得奇怪啫，你咪一係就俾個副手上去就做個 GM 位啦，你當代頂住先都好啦。你唔係喎，你係仲要揾 co GM 2個喎，咁其實你係揾嘢嚟搞，除非佢2個係真係好熟啊，好拍檔咧。咁你其實我唔知，其實最尾其實呢2個佢可能都有一個老細，可能係想揾一個人去做 GM 位㗎嘛，都係咁我唔知啊，佢呢個決定啱唔啱，或者對個球會好唔好啊？咁啊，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你 co-GM 咁，你個分工點咧？咁你嗰啲嘢點搞？亦都唔知㗎嘛。總之我覺得即係小牛隊搞到今日咁咧，
都冇計，因為即係阿古賓賣咗，我覺得就已經係即係其實好多球隊都係一轉咗手咧，就一朝天子一朝臣咯，係啊，等於勇士隊啫嘛，勇士一轉咗我就已經知收皮㗎啦，已經係而家未死得就因為即係阿 Curry 嗰個神主牌仲企喺度㗎咋，佢一冧低啊，對波收皮。老細仲喺度喎，換老細仲喺度喎。屌，我哋隊波，唉，留意唔係，返係即係 GM 轉咗 GM 就咁。總之你轉咗個體系文化，其實對於隊波好有影響之外，對於球迷我哋呢啲球迷嘅感情都有影響咯，我覺得係啦。咁啊，好啦，喂，嗱呢單係講到呢度，因為咧而家講埋今日最後嗰 part 就係呢個本週焦點賽事。Slam Talk 呈獻 Now Sports NBA 焦點賽事。好啦，本週焦點賽事，我哋係揀咗場咩話？公騎鹿士對公鹿對騎士，係啦。咁啊，嗱騎士對公鹿，嗱我次都係守尾門啦。咁但係騎士對公鹿，我覺得第一個講你要講先，由 Toby 講先，我覺得要俾 Toby 我講先唔。講啊，你 Toby 講先，Toby 講。啱啱我我哋哋而家好忐忑啊，究竟喂，但係我想我哋係見到騎都士而家諗緊，騎士俾人都絕殺未諗緊啫。 Wilson 會壓邊先啊？啊，首先我照揀騎士啦，係但係近況騎士都未算係100% 嘅，即係一嚟傷兵，加能都未啱啱先翻嚟啦，係。係咁Jared Allen 就個表現就一場場夢遊啦，因為每次第4節都俾人收起咗，因為呢個 Jalen Tyson 呢個 second year 嘅球員都打得幾好嘅，即係起碼唔會好似 Allen 咁閃閃縮縮咁，即係起碼有啲拼勁咯，係咯，俾我啲 energy 咯，係。咁 Lonzo 即係新加入嘅 Lonzo 波就未如預期嘅，即係雖然佢都有有啲 highlight 嘅，即係但係整體上我覺得未算幫到騎士好多，但係長遠嚟講，可能要再觀察下咯。但係Lonzo波比我預期佢出場已經多㗎啦，個時間叫做係因為加能傷咗嘛，係啊。即係我哋如果唔係，我估佢係出12-13分鐘嗰啲即係角色嘅球員嚟嘅咋。佢驚佢傷啫，其實係主要都係。我話我嚟啦，我梗係公鹿啦，公鹿近況咁好，係啊，公鹿咁勁，因為呢樣嘢嘅公鹿係唔知點解係3分好 Q 準嘅，即係呢開季到依家3分好 Q 準嘅，係唔講唔知佢係聯盟好似第2定第3準嘅球隊嚟嘅，即係即係嗰個出手數係屬於中游嘅，即係起碼嗰個把握度高嘅。即係對波把握度高，咁加上 Giannis 就打緊MVP 級數嘅數據啦。咁同埋就係有啲驚喜嘅，就係我覺得而家個陣容好似好啱啊 Doc Rivers 教咯。即係因為就係有一堆講個名出嚟你都唔知佢乜水嘅人，然後嗰堆人就喺今季就係打得好好，咁所以我覺得都有 turn 此消彼長嘅情況下，我覺得因為騎士開季好似冇上季咁 sharp 成嘅，即係我覺得佢哋反而啲即係大家個戰績，即我覺得係大家個戰績一樣嘅情況下咧，個感覺上好似騎士係有啲跌撞嘅，反而公鹿就係即係該贏嘅比賽都贏到。咁所以我自己覺得近況嘅話，好似公鹿係比較好，同埋我覺得最主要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以騎士嘅陣容係唔係好限制到字母哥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咩？我反而就調轉，即係我反而係覺得字母哥需要喺即係而家 Cavs 呢個陣容入邊去。即係其實咧，啱啱我先睇完，即
即係 Bucks 對小牛嗰場波啦。其實嗰一場咧，佢字母哥係打得好差嘅，即係雖然最後尾都係贏波啦，Bucks。咁但係佢做好多front 啊，或者即係夾擊啊嗰啲時間係做得好，即係呢方面我覺得哈利夫蘭係可以做得到，兼佢係有內線嘅優勢嘅，咁所以我覺得內線可以限制一下啦，咁同埋外線嘅防守都唔係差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如果你話你頭先講Bucks 要食糊咧，其實都係要靠3分贏嘅。咁限制呢兩 part 係咪做到咧？咁我覺得 Cavs 都可以有機會，所以我都係買 Cavs 呢一場。我啦啱上個禮拜嗰場都未解決添，未啊，先知之後再講啦。搞到我仲未能夠破蛋，你破處啊！即係仲要截止為止，你仲係未破處噶？未破處。嗰場應該冇甩嘅，但係聽日咪呢場咧，我就覺得公鹿係會清先嘅，係啦。咁破當我你問我點稱，我都係騎士，我永遠都唔，就算佢打成點啦，我都係唔知啦。佢永遠都唔會喺我嗰個視線範圍。係啦，我一定係擺呢個，同埋即係今年咯，我話齋咧，阿 Oliver 話齋，其實佢 so far 咧嗰隊人腳咧，其實而家差唔多，佢有平均啦，雖然真唔係好多場，11場咧，2、3、4、5。平均7個人咧係即係阿字母哥唔知啊，每場成3分，好勁。咁跟住咧嗰啲佢每場都有雙位得分，即係其實佢之前我就話公鹿其實我諗即係我唔話佢忠實 fans，但係我哋一路有做節目一路同 Oliver 都有講啦，即係其實佢哋啲得分咧其實好集中啊，冇乜得分點啊剩啊咁樣噶嘛。咁我而家其實佢要解決就係喂佢多咗其他人幫手嘅得分咧。咁我覺得呢個我唔知啱唔啱 Doc Rivers 咧，Doc Rivers 呢條友真係我真係冇信心，但係就起碼出嚟會唔會解決到之前嗰啲但會唔會解決到之前嗰啲問題咧？咁呢季我覺得係值得去期待一下啦，去睇去睇啦咁樣。咁未知嗱又係啦，呢度嚇。我之前會出 post 或者睇下嗰啲盤啊，再諗。我哋冇反口啊，大佬。但係咧，如果純粹喺唔讓反口咁樣定嘅，我覺得係公鹿。佢永遠都有保留反口嘅權利。公鹿又喺呢個 moment，公鹿我覺得係清先嘅，係啦，就係咁樣。咁就睇下咯。我提一提你記得第一場你要出 post 喎，你記得？係啊，我今日出 post 啦。對馬刺嗰場。但係唔知啊，對呢啲個路好長啊，能夠估啱估錯，係啊，究竟邊個眼光好啲？我哋等，我起碼去到4分1季或者3分1季啦，我哋即係先望一望啊。而家太早，嗰兩場唔係波嚟嘅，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好啦，但係如果你 keep 住都係0嘅話，其實都我覺得如果係嘅話咧，喂，而家要安排我。你記唔記得？你聽日你係買邊隊贏啊？馬刺啊嘛。你記唔記得你馬刺嘅 ？OK。係馬刺啊，咁咯。咁anyway 點都記住留意翻睇 Now TV 嚇，每日都有精彩嘅賽事。咁啊，焦點賽事我哋揀出嚟咧就更加要睇，因為咧嗰啲戲碼都係真係幾好嘅。咁好啦，今個禮拜時間咧又到啦，咁啊下個禮拜翻嚟再見。OK，拜拜。